大家好啊，我係4A 好常見嘅陳學嚟咧，成日拍攝嘅，而家開始拍攝咯。然後咧，我就攞個嘢一齊，你哋大家識唔識 Wordle 啊？我哋就玩超市無敵遊戲，咁而家就開始咯。我唔知唔識㗎，唔識就算。我哋就玩其他遊戲咯。你哋識唔識玩呢個遊戲啊？呢個就係嬉戲無比樂趣。咁就玩呢個遊戲啦。首先咧，總之咧就要玩呢個遊戲咯。Oh my！呢個咧就首先玩咗啦。OK，播到完畢啊！